第一下應該可以啦，第一下應該可以啦。腐竹，你腐竹啊？呢個真係好耐冇食過。我細細個嗰時先食過。係啊。而家我都56歲，咁你幾年未食？有咩炸？裏邊嗰啲糯米豬肉。这个慢了，这个茶我先一下，點解我真係唔記得咗呢個？加點茶。好的。呢個係好多，呢個謝謝。你又上到菜先。謝謝。啲菜咧全部都係自己種嘅，係啊，自己種㗎嘛。你食緊嗰啲綠芽菜喎，我揾教下。但係我驚你食晒一個，晒唔得。我咪嚟㗎嘛，大佬。幾樣食長自己養隻豬仔。上次你哋嗰條誒豬腸。